真係如果比盡嘅話咧，我真係可能俾滿分㗎，因為我真係愛不勝手。多謝你啊 Welcome， 我只要講一句，多謝你出咗個咁嘅 product， 我好中意，係啊。Hello YouTube， 你好啊，我啊 J Ho 啊，記唔記得咧？上次咧我出過一條片咧，關於我一個新嘅玩具啊，就係呢一塊 Welcome 出嘅 Moving Pad Pro 14啊。係啦，就係佢啦，亦都係嗰句啦，我係冇贊助㗎，所以唔係賣廣告。But other than that 咧，我講過話，我會試用佢30日之後，同大家講講呢個手感係如何㗎。咁我可以話，我唔夠30日，我已經俾佢荼毒咗啦。無論我點樣做都好，我會成日攞住佢出街啦。我好似而家亦都 ignore 咗我前邊呢一塊 Cintiq 啦，因為當我做嘢嘅時候，我都係擺呢張嘢喺度咁樣畫嘅啫。咁所以感覺上咧，呢一個 Moving Pad 啊，完全好似一個天賜嘅恩物啊，對我嚟講。好啦，點解我會咁講呢？我唔好講話佢大致上嘅 spec 先啦，因為 spec 呢啲嘢呢，所有大概你見到出邊嘅 review 又好，佢 official site 又好，都係直讀嘅啫。咁亦都講話呢支筆啦，係咪？呢支 Pro Pen 3啦，周街都已經 review 過噶啦，所以呢個我亦都唔會講嘅，係啦。咁 other than that 咧，我今日淨係想講一啲關於 Wacom 自己 internal 喺呢塊板嘅嘢。咁呢塊板咧，其實有一樣嘢，如果你覺得我想要一塊 tablet 出街，可能當一啲 iPad 咁樣用嘅話咧，我相信就唔會咁適合你噶啦，因為咧佢冇 camera 冇成嘅。但係如果呢個畫師嚟講咧，呢塊板真係對畫師嚟講係一件好用嘅嘢。尤其是如果你中意手繪嘅朋友啊，係更加好啊！即係好似我呢啲，我中意用手繪，我中意拿沓紙出去啊，我中意攞部 sketchbook 出去嘅，以前一路以嚟。咁只係咧，因為我唔中意孭咁多嘢啊嘛。咁而家咧就因為呢一塊咧又薄 ，OK 又輕，尤其是佢入邊內置嗰個 application 啊 ，Wacom 自己出嘅 application 叫做 Wacom Canvas 啊。我相信每一個 moving pad 入邊都有噶。如果冇嘅話，話俾我聽。咁亦都知道咧，好多人咧試機嘅時候咧，都已經開咗一啲 Clip Studio 啊、iBase Paint 啊。咁當然啦，佢唔會有Procreate 啦，因為佢係個 Android 機啦，咁希望將來 Android 都會有 Procreate 啦，咁可以多啲唔同嘅畫師都可以用到嘅。咁點解我會覺得佢係我嘅恩物呢？就係因為尤其是如果呢個手繪多嘅人，即係中意用線嚟代表人或者線稿上嘅朋友仔呢，其實呢一個呢係真係可以話將我哋手繪師變咗一個電繪師嘅感覺。而你哋係一個電繪師嘅朋友呢，只要擁有 Wacom Canvas 呢個 app 呢，你都可以練翻一種手感，即係有種手繪嘅感覺㗎。因為我好想講就係呢一個 apps 帶俾我一種唔同嘅諗法。佢呢個就係所講嘅 Wacom Canvas 啊。點解我會覺得呢樣嘢比較特別呢？我覺得呢嚿嘢呢係根本上 train 你畫畫嘅。你會第一日發現咗佢個 UI 根本上係唔會咁複雜，佢冇 layer， 乜都冇，真係一張白色嘅 screen， 一個 canvas 係咪一個白色嘅紙？而呢嚿嘢咧係唔可以 rotate 㗎，只可以 zoom in zoom out 㗎。咁感覺係咩啊？就好似你自己攞一張紙擺喺呢一度，你就開始喺度畫，但係你要 rotate 嘅你自己去 rotate。呢一下咧手動 rotation 咧係感覺。唔係 gesture 啊 ，OK， 唔係用 gesture 啊，係真係手動啊，感覺就好似翻我以前讀書嘅年代咁樣啊！你如果大家有睇我嘅教學嘅話咧，你知道我好中意轉紙噶，嗰種開心嘅方法咧，完全滿足到我呢個感覺啊！呢個係個人感受。另外佢咧係冇一啲話brush size setting 嘅嘢，即係 transparency 啊，或者一個 brush size 啊幾大幾細啊，佢真係完全全咧係 fix死咗噶，你睇下係冇 brush size 噶，係只係話呢度有幾支筆咁樣啦，呢度有幾支筆咁係嘛？呢支咧其實係一支鉛筆嚟嘅，咁只要咧你有呢一個 Pro Pen 3啦，如果我齋畫落去咧，佢好似打直畫咧，啲係線係比較幼嘅；如果我打橫咧，就好似我哋掃描咁樣啊，掃緊落去，就好似我而家用緊一支乜嘢咧？鉛筆係啦，用一支鉛筆畫畫。而呢樣嘢咧係如果你係由手繪開始嘅朋友仔咧，明白到我哋係用鉛筆開始噶嘛，好少會用鉛芯筆噶嘛，係咪？咁另外啦，你會見到嘅就係呢一度，我係再睇睇，係啦，呢一塊呢一個咧係一種藍色筆同埋一個紅色筆嚟嘅。
咁咧，因為咧我以前咧都話啦，我係一個動畫師啦，咁以前亦都係讀動畫噶啦。咁之前讀書嘅時候，大部分都係用手繪動畫嘅。咁我哋有一種 pencil 咧叫 Core Erase Pencil， 係就嗰啲藍筆啊、紅筆啊。如果你大家睇到一啲我哋叫動畫嘅 keyframe 啊，你會見到佢哋用啲紅色啊、藍色筆啊去畫，跟住然後再 trace 翻一個黑筆落去嘅。咁呢一個咧感覺上就我用緊一種 Core Erase 嘅筆去畫畫，即係起稿筆啦，我哋叫佢做係啦，呢個叫起稿筆啦，係有藍色啦，同埋有呢個紅色嘅。我跌緊啊，係啦，有呢一個紅色嘅。咁額外啦，我最中意咧就係佢有呢個 brush 啦，毛筆啦。毛筆嚟講，其實真係係啦，呢一個我覺得係幾舒服嘅啊。係真係好有呢個感覺啊，毛筆嘅感覺，亦都佢只係得一個 size 嘅啫。咁另外啦，佢會有灰色啦，同埋呢個紅色嘅。OK， 所以咧，其實呢個 application 咧係好簡單，好簡單。而第四個位咧就係一嚿擦膠啦。OK， 呢嚿擦膠咧有大同細啦，大同細之分嘅啫。係啦，咁啊細有細擦啦，係咪先？咁啊大有大擦啦，但係嘅時候咧，你會 feel 到個 texture 喺度㗎。OK， 咁然之後啦，臨尾一個位咧就係一個 clear 嘅位啦，咁你 clear 成個 canvas 啦。咁所以咧，成個 app 裏面咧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 sketch pad。係啦，但係你都可以做到好多 final work 都得嘅。如果你係一個線稿人，所以啦，需唔需要嗰啲咩 Clip Studio 啊，其他嗰啲 application 咧？如果喺呢一塊板裏面咧，你只係一啲高手，真係全部嘢揸住支毛筆已經可以撩到final 出嚟嘅咧，其實呢一塊已經好好噶啦。同埋佢 export 咧可以 export 出一個transparent 嘅背景啦，同埋實嘅背景啦。仲有嘅，如果你真係再想喺一啲電繪 Apps 入邊，譬如 Clip Studio 啊或者 IBIS Paint 入邊 edit 嘅話咧，佢可以直接呢度畫完咧，去過一邊 continue work 喺呢一個 Clip Studio 又得，變咗一個新嘅 layer， 或者 continue work 喺個 IBIS Paint 度變咗一個新 layer 去做嘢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咧，今次 Wacom 出呢一個咧，係真係對我嚟講係一個手繪人嘅恩物。冇錯，係啦，我自己作為我自己一個手繪嘅人嘅恩物嚟嘅，真係好舒服。我真係而家我無論點都好咧，我出街又帶住佢，分分鐘夜晚瞓覺咧，我都擺佢喺隔離嘅，係啊，因為一諗到嘢咧，我就可以揈出嚟。同埋佢開機嘅時候咧，佢好簡單，你只要 tap 兩下一拉咧，佢已經係喺呢一個 canvas 嘅位，佢唔需要話入咗去，然後揀個 apps， 跟住點，佢冇呢樣嘢嘅，真係佢係簡化到俾你你係攞嚟畫畫嘅，就係畫畫，係啦，就係咁噶啦。咁所以咧，今次 Wacom 出呢塊板咧，我係好中意。唯一嘅對我嚟講啦，個人啦，我仲未 get used to Android 嗰個 UI 啫。But other than that 咧，其實呢嚿嘢咧係好，我唔知有咩形容啊！真係如果比盡嘅話咧，我真係可能俾滿分㗎，因為我真係愛不勝手。多謝你啊 Wacom， 我只係講一句，多謝你出咗個咁嘅 product， 我好中意，係啊。仲有嘅就係佢咧，其實你見到咧，我而家前邊咧係貼咗塊嘢嘅，因為咧我自己額外買咗一塊 screen protector， 係一張比較更加像紙質嘅嘅 screen protector 啦。等畫出嚟嘅時候咧，就更加似喺紙上面畫嘢嘅。咁當然啦，其實佢呢個 product 係唔需要貼 screen protector， 都唔會刮花個螢幕噶，所以係一件好事嚟噶。咁但係因為我只係覺得成日都有嗰種心態，我怕刮花嘅心態咧，即係由細到大，總之有啲嘢咧我就好好 take care 佢，所以我就自己買咗一張比較像紙質嘅 screen protector 啦。咁當然啦，我將 screen protector 唔係 for 呢部機嘅，係 for Galaxy 嘅，比較大小嘅 Galaxy 啦。咁我就將佢剪咗，然後貼翻落去。暫時性應該未見到有 screen protector for 呢一個嘅。另外嘅就係佢有冇一啲cover 咧？唯一我見到個 product 嘅，佢就係佢自己原廠裏面啦，佢有得賣呢一個 cover 啦。咁可以插住支筆喺隔離啦，但係我就冇買嘅，因為我覺得嗰塊嘢都比較係啦，明嘅，大家都明㗎啦。
想化算啲嘅遲啲諗下啦。OK， 咁 other than that 咧，對我嚟講，而家我最大嘅問題咧，由於我擺咗呢個嘢啦，擺咗呢張 screen protector 咧，我嘅筆頭啦係一路磨損緊嘅，係好快係啦，大約2個禮拜已經好似幫人刨筆咁樣啦。咁所以擺唔擺 screen protector， 你哋自己就見仁見智啦。但係我自己就中意做呢樣嘢嘅，係啦。咁仲有啲咩呢？就應該冇噶啦。所以對我嚟講，呢一塊板真係熱字包。我俾個 like 佢，係啦。評分嘅話，我真係好想俾100分，我唔知，我俾滿分佢耶咁啊！但係仲有可以進步空間啦，應該係嘛？即係睇下啲佢哋嘅 operating system 啊，入邊點樣搞啊，只有啲 update 啊。But other than that嘅話，我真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啦，真係2個禮拜我已經俾佢荼毒咗。如果大家想知道我有幾興奮嘅話咧，有時入嚟我直播啦，係啦，我間唔中都會畫畫直播，我而家都大部分用緊佢嚟做直播噶啦，係啊。另外嘅就係如果大家對呢個畫畫有興趣嘅話咧，咁我都有一個教學嘅 playlist 嘅。所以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 channel 嘅話咧，不妨 CLSS 我啦，係啦，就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啦，記住撳埋個鐘仔啦，得閒過嚟見我畫畫嘅時候 say 個 hi 啦。